適逢浪漫嘅情人節，我哋就去咗韓國首爾，仲住咗一間好靚景嘅 Airbnb， 去咗雲大行街，仲去埋最大嘅 T1， 然後第二日真係好凍，凍到個湖都結晒冰，但係為咗影靚相，真係凍到我哋傻咗。咁辛苦影完相，梗係去食好嘢啦！我哋 book 到一間2星米芝蓮嘅餐廳，啲嘢真係好好食，係每一樣都好好食。第3日一早，我哋就 join 咗 tour 去咗南怡島。冬天嘅南怡島真係好靚好浪漫，因為地下真係好多雪。我哋之後喺南怡島出面食咗一間好好味嘅辣炒雞。離開咗南怡島之後，呢個 tour 下一個行程就係去滑雪。夜晚返返首爾，食咗必食嘅孔玲一隻雞，佢最尾嗰個雞湯粥真係冇得輸。再去廣藏市場食年糕都係好好味。第4日我哋離開首爾出發去釜山，點知就喺最尾呢一日，終於見到落雪啦！哇！